今集星期六主场的嘉宾，2003年在颁奖礼台上曾经引用双城记的名句，我们大家一直走向天堂，我们大家一直走向地狱。现在的香港，他觉得啱不啱用呢？他出身演艺学院，演出超过300部电影，虽然自封是烂片之王，但同时多次登上影帝宝座。银幕上他演活变态狂魔、黑白两道、市井平民，以至是一代宗师。而在网络和现实世界，他就是感言艺人的表表者，评论时事、批判艺人政客，和五毛开战、声讨外字头，他都毫不留情。近期他更加在艺术发展局委员选举之中获胜，为业界发声。特首选举支持梁振英之后被封为梁粉，他笑骂由人，但对于他口中乱七八糟、整体发神经的社会，他又有没有些不吐不快呢？今天上来作客的是艺发局后任委员黄秋生。你好。王维基的香港电视就不获发牌了，他就问从业员，以及香港人，灰不灰呢？你都是做电视出身的，你觉得灰不灰呢？我反而那个观点上就不在发给他灰不灰，而是究竟有没有清楚交代为什么不发给他，向市民，即是欠了市民和欠了业界一个交代。他哋講嘅係一個機密啊嘛，唔講得啊嘛。咁但係呢一樣嘢唔係喺香港地層下邊挖爆啊嘛，有咩咁機密啫？咁你一個公開公平嘅自由社會，大家都可以嚟投資嘅時候，你都話俾人聽。咁下一次譬如可能有非洲人嚟開個電視台，或者係香港另外有人想再開個電視台，你都話俾人聽個標準係咩㗎？會不會都影響了業界的發展？你近年都很積極，即係培育演藝人才啊，又或者即係推動一些發展。咁你業界發展有很多方法嘅，你不是只係多，咁佢都發兩個牌啊。咁但係可能那邊不知道會不會拍劇啫嘛？你發了牌之後，你都不可以限制人哋究竟做咩㗎？唔係話一定要你一年入邊拍40部戲或者點，唔可以咁樣限定人哋㗎。你做電視出身，亦都兩間免費電視台都做過。其實你做嗰陣時咧，香港嘅電視業都仲係叫做區內文化嘅龍頭啦。咁點睇而家呢個電視行業或者電視界嗰個境況咧？咁側邊個區域會發展噶嘛？人哋嗰啲用咗咁多年時間，政府資助同埋有咁多人出去外邊學習翻嚟，咁整個社會。人哋強勢嘅時候，咁你自然嗰個市場萎縮啦，好自然噶啦。側邊發展緊啦，香港本身嗰啲電視節目啊，或者嗰個情況係點咧？咁啊，越嚟越寡頭壟斷嘅時候，邊有得發？即係你中意點就點啦。有冇留意到而家啲電視節目質素或者點樣咧？你覺得？耐不耐都有睇下嘅，有立下嘅。覺得而家啲電視節目質素，尤其是免費電視台啦，係如何呢？其實講真的，你睇翻以前，因為你用而家去睇翻以前嘅質素。咁以前個質素梗係差過而家㗎啦，包括攝影啊，包括啲即係編劇好多，即係你每一個年代都有好，都有唔好。咁譬如你話而家啲人講嘢耳聞聞，啲細路講嘢我都聽唔到，噏乜嘢又廢，或者啲人咁樣係嘛？咁你話我聽唔到啫，但係我仔聽到喎。你睇到我講嘢咁啊？我聽到你講嘢好清晰，你可以做舞台嘅你。即係我哋呢一代嘅，梗係 prefer 係講嘢清晰啦，咬字字正腔圓啦。即係對文字有一定嘅認識啦，我哋呢一代一定係咁樣要求啦。咁但係你話究竟咩叫對，咩叫唔對？你話嗰個劇集究竟個質素冇咁？你話更唔好都有啲劇集係好收視率都高嘅。而家咧就好多人對電視節目有好多批評，又覺得啊，即係因為批評都係一種娛樂嚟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你好似即係內地嗰啲劇都係咁樣噶，都係越批評就越多人睇嘅。咁佢其中一種娛樂就係俾你鬧咯。整部爛戲出嚟，啲人又做得好鬼渣，咁咪晚晚啲人就圍住個電視機側邊喺度鬧。有傳聞咧，又話你會即係可能翻無線幫手拍劇，又或者主持飲食節目。呢個傾唔掂啊，因為佢配合唔到我要求。例如咧，有咩要求呢？我要求係 real time 噶嘛，佢哋做唔到啊呢樣嘢。同埋我啲料好靚嘅，要全部靚料，你做唔到啊佢哋。假嘅嗰啲拍出嚟嗰啲。即係要求你用一啲特別嘅素材或者。唔係，就係你睇嗰啲飲食節目嗰啲人，通常唔識煮餸噶嘛。嗰啲亦都唔會去煮餸噶嘛，佢哋用隻眼食飽噶嘛。教人煮餸嗰個自己都唔識煮餸嘅。
剛才你提到寡頭壟斷，其實而家即係政府係咪一個推手或者幫兇，或者有冇做啲乜嘢促進呢個發展咧？咁你至於你話佢係咪幫，咁我發咗兩個牌啊，咁我你唔可以咁樣話佢嘅喎，我發咗兩個牌啊，咁人哋怕唔怕人哋嘅事啊？咁係啊，個電視係免費睇啊，但係開咗個電視有塊白板喺度，由朝到晚都有塊白板啦。你有冇啲咁嘅情況？你又唔係咬我，即係咁講啊？而家有冇啲台係咁樣？即係咁講啊！你又咬我唔入啊？係咪先？咪有啲台都係噶，有啲台我直情飛過唔睇啦。例如咧，一定咁樣，一定播埋嗰啲咩流星咩機啊？你睇到都火滾啦，係咪嗰啲？咁同埋有啲節目真係差得好緊要啊！有冇例子咧？差得好緊要，即係我有陣時真係晏晝好無聊咁樣飛下飛下咁樣睇啦，啲訪談節目。訪問人嗰、那個即係唔知點解要講國語嘅？請問嚟今天咧，即係個東西怎麼搞咧？答嗰個又係咁樣答，哦，即係個問題咧，做乜嘢要講國語咧？你兩條友都唔識國語，基本上我睇嗰個啊拗曬頭。你做你講俾邊個聽咧？你講俾廣東人廣東呢一邊睇啊，香港人啊，有好多人都唔識國語嘅，即係為咗去做一個國語節目，而去揾兩個唔識國語嘅人去做一個國語節目，呢同嗰個政策有冇關係咧？我唔知佢係咪個政策問題，我係覺得佢好 silly 嘅啫。覺得香港嘅電視業有冇機會再復興或者搞翻好咧？我諗我嘅睇法啊，人嘅問題，即係譬如如果一個演員由一個演員你自己做起，你俾個爛劇本我。我唔去堅持我自己嘅觀點。我假設呢啲所有人都係專業先啊，唔係一啲唔識嘅人啊，唔係一啲居心不良嘅演員啊，俾多兩個大頭我嗰啲，唔係講呢啲啊。你唔去堅持，導演唔去堅持，編劇唔去堅持。如果所有人唔喺自己嘅專業上面堅持咧，俾多廿個牌你都冇用，好多都喺度混日子嘅啫嘛。即係製作人啦，定即係導演咪話我叫你做你就做啦，咁嗰個做嗰、那個啲乜做嗰個質素又唔夠，有好多又根本都唔識。咁有啲我哋啲老行專咧，有啲年紀大嗰啲就喺度過日神，其實就等佢今晚快啲完啦。今晚我仔誒喺美國翻嚟同我食飯啦。咁如果抱住一個咁嘅態度，永遠啲質素都唔會好嘅，啲劇集唔會好嘅，節目唔會好嘅。即係你譬如你就算。好似做你哋咁樣啊，做呢啲咁樣嘅節目啊，你平時都要自己都要睇好多資料啊，都要學習啊，唔係話人哋俾份稿你上嚟你就亂咁噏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唔覺得我亂咁噏啦。咁啊，有少窒窒地，不過都 OK 嘅，好嘛？講翻藝發局嘅嘢啦，即係你參選藝發局咧，你自己就話烏龍啊、無心插柳咁啦，咁但係都嚇起碼認真參選，又話政綱啊咁樣啦。而家當選咗啦，有冇話有咩想做或者帶啲咩聲音入去咁樣咧？咪政綱咯，咪就係做嗰幾個。我唔想講話政綱呢、這個，我即係唔覺得有咩咁政策性嘅東西啊，而係一個綱領嚟嘅啫。睇其實喺藝發局入邊會唔會做到嘢咧？咁有十個委員，有17個助手，應該都做到好多嘢㗎啦。有17個助手，助手多過老闆，咁仲做唔到嘢？嗱喺藝發局就咁樣啦。另一方面咧，當日你支持梁振英咧，其中一個報道話啦嚇，你嘅原因咧就係對於文化局寄予厚望嘅都。咁但係靚仔啊，因為即係佢比其他嗰兩個靚仔啊。嚇咁啊，都有提過文化局係嘛？文化局是我私底下傾偈的東西嚟嚇，但係即係而家文化局成立不到咧，你覺得而家政府有冇在文化藝術方面推動啊，或者政策上面有冇做到嘢咧？咁又係靠人啫喎，即係又係譬如你話藝術發展局咁多年，我覺得藝術發展局咧係藝術生存局嚟嘅啫。點樣至於你話佢點樣？即係因為我去參選，所以我做咗啲 research。我問了很多人，很多人約見，咁我了解了個情況。我覺得那個局面咧係幾僵化嘅，幾一潭死水嘅，即係名正言順啊嘛！我哋要講你藝術發展局，你係講發展嘅，咁但係藝術發展局而發展唔到咁多年都發展唔到嘅時候，咁你又唔係發展啦，你係生存緊嘅啫。現屆政府有啲嘅政策，你都提到即係可能會影響咗藝術發展，例如活化工廈咁樣。即係搞到啲租星啊、啲藝團啊、藝術家又未必有
空間去排練又好，做佢哋嘅作品都好，呢啲嘅咁嘅政策其實係咪反而幫到忙咧？因為每一件事嘅發展咧，都唔係好單一咁樣睇嘅，唔係話一個工廈咧，我活化咗佢咧，咁就一定係益咗啲藝術家去發展嘅，一定會有一紮啲蝗蟲出嚟咧，就話點解我又冇份啊？點解我又唔可以我嚟起酒店啊？點解我係咪啊？你要解釋俾嗰啲人聽啊！所以點解政府成日做嘢咧，係少做就少錯，唔做就唔錯？點解咁多不交代嘅情況出現？就係因為佢避免咗有好多人又話要司法覆核啊，又話咩啊，又要搞，佢就嫌麻煩，佢驚麻煩。即係嗰啲官用公帑去生活嘅時候，點解會咁怕麻煩咧？即係好似按章工作咁樣翻工，好似喂快啲放工啦！我覺得有啲好似而家個運作好似有啲咁樣嘅情況。啊！啲官仲有啲咩問題咧？我哋下一節再傾下。第二節星期六主場繼續訪問黃秋生，你覺得而家社會亂七八糟啦，咁你又之前喺另一啲訪問亦都提過，就唔可以賴曬梁振英一個人，咁但係對佢嘅表現滿唔滿意咧？同當初預期有冇落差咧？有。咁你因為我唔同佢又唔係熟，咁你話我對佢嘅感覺，只不過一個好表面嘅直覺嚟嘅觀感嚟嘅啫。即係譬如我覺得佢會係一個處理事情好清晰啊，口才好好啊，而家唔覺得佢口才好好啦，覺得佢成日出口術啊嗰啲嘢。即係同埋有陣時咧，一個領導人咧，一個領袖人物咧，佢後面有好多人幫佢嘅，我覺得佢後面冇文膽啊，我覺得好似所有嘢都係佢自己諗，佢自己做啊。冇人幫啊！冇人幫之下，經常會講錯説話。而嗰啲嘢咧，本來咧，可能本來你贏嘅噃，即係本來譬如好似話發唔發牌呢個事件，發唔發牌？唔發牌咪唔發牌咯。政府有權研究完之後唔發牌，但係就輸喺個交代嗰度啦。咁你好多時候等於一個部門、一個政府、一個人咧一樣喎。你有陣時候你贏嘅喎嗰啲嘢。咁但係當你嗰個處理方法不當嘅時候咧，你就輸啦。即係譬如好似菲律賓咁樣，你話佢話我哋係有部署嘅，有部署，唔係問緊你有冇部署啊嘛。人哋而家人哋 challenge 緊你點解部署得咁差啊嘛。所以你都答咗另外一樣嘢嘅時候，咁咪俾人插咯。喺講政治或者講時事上面，香港藝人一向都好避忌嘅，即係甚至唔去講嘅添。咁點解你又可以即係反其道而行？大家一路以嚟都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公民啊嘛，冇乜公民意識嘅啫。其實係而家呢十零年先至開始高漲嘅啫。以前一路以嚟，你就算係英治時期，香港人都唔係被教育成為嗰個公民意識好高㗎。即係成個香港嘅情況呢、這個咁，但係你自己即係尤其是身為藝人，即係好多人就覺得啊，可能會影響咗一啲嘅事業㗎喎。你唔講都有影響㗎，講你有影響，唔講有影響㗎，唔講你就覺得冇影響啦咩？即係你覺得你自己即係嗱，我掃地，我固然就係梗係麻煩啦，一身臭啦，係嘛？我唔掃，你覺得啲垃圾會自己有腳走咩？你自己住嘅地方，你如果愛嗰個地方，你就係講先至叫做愛港啊！你肯講先係愛港啊！嗰啲唔肯講嗰啲係一啲都唔愛香港嘅，嗰啲移民走嘅嗰啲人係，嗰啲希望香港死嘅嗰啲。你美國嗰啲有啲咩事夠膽個個行出嚟嘅？嗰啲咩叫 artist 啊？成日講自己話 artist 啊！點可以稱呼自己一個 artist 咧？真係唔怕醜啊！真係，既然有一個公民意識咯。當你喺呢個地方，一個國際都會，你喺網上面或者公開言論咧，好多時候就大家啊爭相轉載啊，或者啊即覺得你表達咗一啲心聲啦。咁但係又好似有好多立場鮮明嘅，咁但係又未必再跟住有深入嘅討論。咁喺個 Facebook 度，你可以點樣深入討論啫？又唔係 give lecture， 又唔係大學，又唔係寫論文。我只不過可能係講出我嘅意見、我嘅見解啫，我又唔係嗰方面嘅專家，大家討論一下啫嘛，娛樂性豐富嘅啫嘛，即係好似而家香港嗰個政治環境咁樣，娛樂性豐富咧，好睇個劇啦，使乜發牌唔使發牌啦，睇香港政府電台咪得啦。
而家公眾對於藝人都多咗期望，期望佢哋有公民意識，期望佢哋會多啲發聲啊。我期望啲市民有公民意識啊，真唔係某一個行業嘅人啦。呢種表達表態嘅形式會唔會即係容易流於情緒化咧？即係好難會所有人唔情緒化嘅。你就算一個社會事件，但係好多人都會講下講下，唔知講咗去邊嘅。所以就一定要有一啲咧，有一啲比較頭腦清晰嘅人咧，出嚟去話俾大家聽咧，喂過咗位嘅咯噃。即係當大家乜嘢都，我諗香港如果有一日地震都係梁振英搞出嚟嘅，大家會覺得。即係你話香港聽日地震啊，咁都係，最衰係梁振英。咁跟住有人走出嚟，嗱冇普選，有普選唔會地震啊嗱，即係都係好荒謬嘅。其實你睇下睇下咧。唔係話佢即係已經唔係話呢一個人佢嘅處理方法究竟係好定唔好，對定唔對，亦都唔係話普選係應該有或者唔應該有，而係當嗰個情緒去到咧，乜嘢都攞呢一樣嘢出嚟做一個萬應靈丹嘅時候咧，就成個社會咧變咗一個荒誕劇啦。嗱，講起情緒啊，或者一啲嘅情緒化討論咧，其實而家即係另一樣，即係長期都成為社會話題嘅咧，就係一個叫做中港矛盾啊。近期更加有個講法咧，就係覺得香港有人咧就即係歧視新移民。咁你當然係土生土長噶啦，咁但係即係你細個因為混血兒嘅身份咧，都受過一啲歧視啊。即係覺得有冇呢個現象咧？中港矛盾或者嗰個歧視？講起呢個歧視咧。就犀利啦！呢個一個非常大嘅 topic 嚟㗎，唔係三言兩語可以講得到㗎。而家就成日喐啲就話歧視，以前咧就冇乜呢個字嘅，叫做咩咧？睇你唔起。點解睇你唔起啊？睇唔起有啲咩啦？哦，譬如你窮，我睇你唔起啦；譬如你嘅職業低賤，我睇你唔起啦；或者係你嘅行為粗鄙，我睇你唔起啦。咁你首先要搞清楚喎，究竟我嘅混血兒呢一個身份，呢個身份。唔係我想我你歧視我你如果睇我唔起你就歧視緊我，因為呢個身份唔係我做出嚟噶嘛。嗱，我隨地吐痰，我周圍講粗口，不守規矩，打尖偷嘢，我行為好下作嘅，你可以睇我唔起啦，你可以啦。但係如果咧，我係混血兒，你睇我唔起呢個叫歧視我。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低下嘅人。我去睇你唔起咧，呢、這個唔係歧視你啊，呢、這個係你應該人哋睇你唔起嘅，所以你要分清楚究竟係點解睇你唔起先。譬如話一個正正常常好有禮貌嘅內地人落嚟買嘢，我唔賣俾你，呢、這個係歧視啦。但係當好多大部分你接觸到嘅內地人咧，都做一啲唔係咁好嘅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好難講咧，就好多唔係咁頭腦咁清晰嘅人咧，就慢慢咧，佢真係會歧視咯。咁你頭腦好清晰，尤其是成日都係。我又唔係頭腦好清晰，即係我係有啲人頭腦唔清晰嘅，唔代表我頭腦好清晰。咁你啊，成日都會喺網上同啲內地嘅網民開戰啦。咁啊，亦都即係對於中港矛盾呢樣嘢，仲有冇啲特別嘅睇法？文化差異咧，最主要係佢哋嗰種。即係唔係個個都係咁嘅，而係喺個網上邊啊，或者我哋聽到一啲聲音咧，係嗰個價值觀方面啊，個文化上邊咧個差距實在太大啦。嗱，譬如話你去上一個用廣東話教授嘅堂，你要求人哋講國語咧，即係你我會覺得上得床嚟掀被冚啊！你俾得我嚟，你又要養埋我，你俾福利我啦，我生咗個仔，你唔幫我包啊？咁但係《人民日報》就叫話香港發展需要新香港人喎。香港發展唔需要新香港人，香港發展需要香港人。如果實要需要新香港人，咁舊香港人去邊啊？不如你批個地，將啲舊香港人、啲解放軍對住支槍移曬去大西北，咁呢度咪全部新香港人啦？你點定義香港發展只需要香港人？你點定義香港人或者即係咩叫香港人啊？咁呢個問翻佢哋啦，咩叫新香港人啊？啊，佢哋提出噶嘛呢個 terms， 即係新香港人同新中國人咁樣啊嘛，即係 England 同埋 New England 啊，兩個概念嚟噶嘛。因為 New England 唔係 England 噶嘛，係嘛？即係香港新香港人唔係香港人嚟噶嘛，新中國人都唔係中國人嚟噶。如果以概念嚟講啊，咁香港嘅價值。你又覺得係咩咧？香港核心價值，刻苦耐勞啦，樂觀啦，
呢個先至係香港嘅深價值嘅，一路落嚟，因為香港係一個大熔爐嚟嘅，所以你講話所謂咩新香港人，其實嗰個概念完全係交叉錯，佢完全講呢一樣嘢嘅人係唔知道香港究竟係乜嘢一回事嘅。新香港人即係我估啊，佢哋所講嘅就係嗰啲內地移民落嚟嗰啲咪新香港人，但係香港點止係咁樣啊？印度人咧、中東人咧。有啲混血嘅咧，有啲外國人咧，咁嗰啲啊咩人啊嗰啲啊，嗰啲拉去打靶啊，係咪都擔心即係例如如果佢嚟到有一個文化差異，會即係可能偷探甚至係衝擊文化差異唔緊要啊，學習，因為以前都係嘅，以前香港話幾多上海人喺度啊，幾多北方人啊，撈鬆啦係嘛，大熔爐嚟啊嘛，但係主要係咩咧？都係廣東文化，都係講廣東話嘅，都係慢慢你睇下李嘉誠都係講廣東話噶啦，佢唔係講。講潮州話咩？掉照冷咩？一樣係咁樣噶嘛。咁你落嚟唔緊要噶，你咪學廣東話啦。唔好妹仔大過主人婆啦。呢啲叫做嚟到人哋嘅地方咧，就叫人哋啊，話你誒斟杯茶嚟啊咁樣。呢間我噶間屋，你斟杯茶，你斟杯茶嚟啊。多謝曬你接受我哋訪問，希望香港人咧真係多啲公民意識。我哋下星期再見。